我哋都不如傾下最近有啲乜嘢 startup 我哋見到，同埋傾下佢哋究竟點賺錢啦。好啊，嗱，我最近咧就見到 Genie Friends 好似係咪執咗啊，定係點樣啊？光榮結業啦，光榮結業，係啦，光榮結業。係啦，係啦。但係佢其實都唔錯喎，啲人又靚仔，靚仔靚女又有咁樣。咁啊，但係冇講before 講下 Genie Friends 佢哋個 founding team 之前咧，其實 Genie Friends 佢係做啲乜嘢嘅咧？佢個 business model 係點樣咧？佢Genie Friends 係我之前一間 join 過嘅 startup 啦，係咁就主要係做一個 community business 嘅，即係我哋會搞好多唔同嘅聚會，係晚餐為主啦，係跟住係就邀請唔同嘅靚仔靚女，唔係靚仔靚女都啦，係嘛？冇 dating 啊，唔係係有好少 dating 㗎，有 dating，但咩冇 dating 有 dating 嘅，唔係係主打唔。係主打？OK，係啦副線。副線 OK，咁就係咯，business model 就係收 ticket，即係你入嚟食飯就會有一個，譬如我哋嗰時收560蚊、580蚊咁樣啦，係就跟住我哋就係從中有一個 margin 咯，mark up 嗰個價錢啊，冇錯， OK。係啦，所以點解啱啱即係講笑咁講，就係其實我都去過嘅，其實 Genie Friends 去過啦1-2次啦。咁其實我隔離啲朋友仔咧，佢哋都可能佢本身都識 Genie Friends 啲founders 啦。佢都係第一件問我，佢話第一件事就問我喂 Genie Friends 其實係食飯定係 dating 㗎咁樣啦。所以其實你去過未㗎？我又冇特登問，我估佢係應該係去過一次啊，記得啦，嗰個男仔 iBanker 嚟嘅，佢就去過一次咯。哦，咁啊，但係所以呢個都係迷思嚟嘅，即係食飯啊嘛，食飯跟住你成班咁樣圍住一張台咁樣六個、6-7個或者8個咁樣，跟住有男有女咁樣，咁成件事就好似 time lapse 咁樣咯。係㗎，係㗎。time lapse 可能好多人唔知啊，time lapse 其實就都係嗰樣嘢啦，即係 for dating 啦。因為而家啲即係想去翻 in real life 嘅真人，除咗有 dating app，咁 in real life 都有啲你識朋友啦，唔好一定話 dating 啦。係一定要出嚟嘅，at the end 你要搞嘢㗎嘛，係咪？啲人係 for sure 啦，係咪先嗰啲？咁係嘅，咁但係可能自然啲咯，即係又唔會係話我好有目的性咁。我譬如今日四男四女咁樣食飯，或者冇 fix 3男3女咯 time lapse 係啊係啊，冇去過。其實冇 fix 男女嘅，因為咧你去過未？你去過啦？未去過。time lapse 未去過。At the end 通常啲活動係多女仔多好多，Genie Friends 都係。即係 Genie Friends 係女仔嘅數量多過男仔。係啊，同埋啲女仔高質過男仔啊，啲男仔嘅。即係佢 dating 嘅 angle 啊。但所以其實個 business model 好似你啱啱所講就係其實好簡單啫，就係networking event ticket 嘅錢 mark up 咗，即係個 cost mark up 咗。OK，咁但係呢個係唔係揾到錢咧？調翻轉，其實即係佢光榮結業嘅原因係咪揾唔到錢咧？有 multiple reason 啊，唔係揾唔到錢嘅，我諗係個成個 staff 嗰個團隊 work 唔到多啲嘅。係咯，明白。因為點解我會咁樣即係講咧？就係因為其實Genie Friends 係一個識嘅公司或者一個 startup 啦。但其實而家 Genie Friends 光榮結業咗之後，其實仲有好多新嘅叫做 startup 咁樣。我諗 in a way 其實你哋都係標緊，即係或者你之前曾經做過都係標緊一個比較用 community 嘅 angle 去做一個 angle，即係一個咁嘅概念去做嘅 startup 啦。即係有一班凝聚咗一班咁嘅 founders 又好，或者唔同職業點都好啦咁嘅 business。咁其實而家一直都有繼續有好多啲咁嘅 community。唔知係咪因為我做咗呢一行，反而留意多咗？係好似覺得係喺做完 Genie Friends 之後係真係多咗好多。但係 by the way，除咗 ticketing 之外咧，其實有一個揾錢方法就係B to B 嘅，即係譬如因為我哋真係聚咗好多好高質嘅人，高質as in可能係有好多 founder 啊，譬如做 product 做 tech 嘅startup 人啊，跟住如果有人係想 tap into 呢班人，即係譬如我專當 Air Wallets 啊，我專想呢啲人買我個產品嘅，咁佢就會俾錢 Genie Friends，跟住 Genie Friends 湊人頭。明白。跟住其實呢啲就係咪即係我都唔係 partnership 或者 marketing agency 嘅
人士啦。咁但係其實係咪就係好似嗰啲嘅係啊 partnership 即 event planner 咯？其實有少少似。同埋我諗佢係一個新少少嘅 distribution channel 咯，即 OK 係譬如你可以傳統啲嘅可以落廣告，喺IG、喺 Facebook、係喺 Google 落廣告。咁但係你而家有個實體嘅 event，跟住可能我哋每張台就會 curate 一兩個 Air Wallace 嘅同事，係即係唔使好 hard sell 嘅，係即係好 casual 啊！你做咩㗎係 Gary？跟住又話啊 Air Wallace 嘅，跟住又講下 Air Wallace 最嘅產品係啲咩啊？跟住係其實個 awareness 層面或者 soft sell 層面咁樣咯。啊，OK。所以做 community 咧係揾到錢嘅，即係我哋都參考過好多美國 B to B 嗰邊你講緊， B to B 嗰邊係係揾到錢嘅，即係其實好 B to 多 C 都揾到嘅，只不過辛苦。係因為做因為 event scalable，唔係好好辛苦 scalable，啊，係做 event 好辛苦。我見 Jenny Fans 係直情跨到係幾個國家做噶嘛。我見而十幾家個啊 Vincent 都係越南，係其實係 Vincent 都係本身係有啲 network 喺越南噶嘛。好似即係講開係啊，好似係啊，佢好似屋企人本身嗰邊。係啊，好型啊，揸波子啊嘛。我見到 IG 係要 one day 咩 follow me 嗰啲唔知點解啊，one day at work 型嘅。係啊係咯，我覺得唔係，我覺得interesting 嘅，即係 Genie Friends 即係咁講翻 Genie Friends 佢哋嗰個 founding team 嘅組合，係啊，你覺得有？但係依啲即係有冇 synergy 嘅咧？即係佢哋呢個組合夾起上嚟有冇特別嘅推動力幫助？定還是其實唔使一個人搞得啦？因為嗱，我唔知，即係我見到有啲其他啲 community 其實可能都一個人搞嘅啫喎。即係唔需要有10個誇張咗啦，3-4個 co-founders 一齊搞 community，即係 unless 你係講緊嗰樣嘢係，因為你要多啲人去搞，要好多 host 咁樣，咁就要啫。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又唔真係好似唔需要好多 co-founders 喎。你可以 share 得盡啲㗎，冇所謂㗎。我覺得一開始應該係幾有 synergy 嘅，一開始得2個 co-founder 啫，一個男一個女。咁男嘅就係 Eric 啦，女嘅就係 Karen 啦。咁佢哋都係幾互補嘅，即係 Karen 就係有hotel 嘅 background 啦，跟住所以佢對 event 啊、美感啊、所有嘅execution 嗰邊咧係做得好好嘅。咁 Eric 嘅角度就比較係 tech 嘅角度啦，佢點樣可以 scale 呢件事啦？咁一開始個 thesis 都係話其實覺得 tech 係可以 scale 到 human connection 嘅。係啦，咁我覺得一開始係真係冇咗是但一邊都好難成事嘅。係，明白。係啦，明白。咁但係當然隨住後嚟越多人加入，跟住即係我自己都係其中一員啦。咁其實多人又多聲音，跟住又有唔同嘅 dynamics 啦。咁所以之後就團隊就 work 得唔係幾好啦。明。所以其實都即係可唔可以conclude 到其實都係揾到錢嘅，只不過未必可能同初衷一樣啦。即係可能係解決到嗰個問題啦，或者本身同埋做到可能一半唔開心咯。唔開心點解唔開心咧？點解唔開心咧？係啊，唔開心。share 下 startup 開心 startup 要鬧交嘅位實在可以係太多㗎啦，可以好多嘅，冇錯。明。所以就會唔會係即係去到最後會唔會係我唔知有舉，我都唔係冇做過 Genie Fans，但係會唔會係解決唔到某啲問題，例如 scalability 嘅問題，所以鬧交啊？定還是因為嗱，我點解會咁樣講就因為你就咁講，好似啱啱個 topic 其實都應該係揾到錢啦，即係其實 B to B 嘅咁當然你話辛苦同唔辛苦其實都 subjective 嘅。喂，咁揾到已經好好啦，好多人而家喺香港係失業啦，係咪先？即係咁即係呢個 brand 以我嘅理解係好似冇即係冇 sell 俾其他人添啊。冇啊，冇賣到，係咯，即係其實你問我都會諗可以賣嘅，都係個 option。因為其實到最尾個 database 係儲咗6000-8000人㗎，即係唔少㗎，仲要係好 high purchasing power 嘅6000-8000人。係啊，即係起碼啲人係完全個個都係真係，可能甚至乎 in person 都 join 個 event 㗎啦，即係唔係就咁 WhatsApp 嗰種啦。冇賣到，我覺得到最尾2個 founder 都係其實理想主義嘅，我覺得都係理想主義，所以就唔賣啦。應該係啩？我唔知啊，嗰部分我冇參與，我走咗啦。明白。所以即係我諗喺我即係咁樣旁觀者啊，即係咁齋 up 嘅啫，就覺得啊，其實做 startup 啦，即係其實哇，原來真係 founders 嘅唔同嘅
處理方法其實可能都幾無力感嘅喎，即係 as a worker 係啊，即係佢話。即係唔係話 Eric 或者 Karen 呢個 decision 啱定錯啦，純粹係喂，可能好多嘢 black box 我都冇份參與。即係如果我係我第一件事，我一定賣咗佢。因為可能 as a worker，我嘅其中一個 angle 就係我想有一個更加高嘅回報率，3x、4x、5x，或者 name 佢。同我做嘢唔同，我做嘢我不嬲，等於我做嘢我做大公司，我有一個好穩定嘅收入。咁我大概知道，可能我都唔高到太多啦。係。咁我 take 得個 high risk， 哇！仲要俾你玩我，唔係唔好話玩我啦，即係用冇啦啦冚期咁樣，係咪先？係。我乜都唔知喎，冚咗期跟住我乜都唔知喎。我諗係我可以做到任何嘢喎。冇啊！到最尾就係你做 startup 就要 take 呢啲 risk 咯。跟住take 埋個 founder 嘅 risk，founder risk，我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point。我覺得係嘅，其實啱。因為到最尾你太睇個 founder 啦，即係佢有所有 shareholder 嘅 stakes， 或者佢有呢間公司嘅決定權，咁你真係吹佢唔漲。但係我自己又冇太大感覺嘅，因為嗰陣時我已經走得太耐。係嗰時都係好早期，同埋裝咗你唔係話真係好耐時間咯。裝咗半年咯。係咯，唔係好耐時間，即係半年。老實講唔算長啦。係咯。係，我覺得係一個香港 startup 圈嘅經典例子嚟嘅。因為我覺得個 brand 其實都多人識嘅。係啊，咁所以 in a way 即係跳翻出唔好淨係講 Genie Friends 啦，即係其實好多其他嘅 community 都陸續有做嘅，就係因為大家都知道 Genie Friends 啊，知道阿 Eric 啊 Karen 啊，咁其實都學你話齋都係計數啦，好多時佢都知道呢件事係workable。咁所以亦都繼續做咯。我見到繼續做，例如我見到好似有另一間，我都唔記得咗 exactly 咩名，但係佢哋都幫緊 Jumpstart，即係幫呢幾日呢個 event 去做一啲嘢啦 ，sponsor 啲嘢啦，搞啲 networking 嘅嘢啦。佢搞咩啊？即係幫 Jumpstart 搞 event。我諗係 networking event 咯，我估。我冇睇得太清楚，但我見到佢有啲 ad 或者有啲 IG 嘅 post 咯。係啊，其實如果 Genie Friends 要接呢啲，絕對接到。絕對接到啊！又有經驗，又有人脈，同埋尤其是佢要嘅人，咪就係你哋有嘅人咯。冇錯，同埋嗰陣時嘅口碑都唔錯嘅，即係嗰啲 event，即係你話你唔 enjoy 一件事啦，但係起碼唔係一啲搞得好核突嘅。同埋有時你可以變身或者轉身嘅嘢可以好多，例如你變到去 coaching 又得，即係 career coaching 又得。你做一啲可能我唔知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即係總之你做 business matching 都得。係啊，你買賣嗰啲其實做 broker 咁樣都可以。都有諗過㗎，但係冇啊！一嚟我入去時間比較短，二嚟個 team dynamics 我覺得 consume 咗大家太多精力啦。係咁啊，喂，我哋再 drill 下講多少少啊。Genie Friends 嗱，我哋講 B2C 先啦。咁 B2C 其實啱啱你提及到就。當然啦，有個 cost 個成本就可能係餐廳啊，或者可以因為分析下其實有啲乜嘢 cost，同埋係要點樣去 deal with，即係同我哋要傾嘅咧，係點樣組成嘅咧 ？recap 少少 B2C 就係即係賣 dinner 嘅 ticket， 跟住就賣晚餐，跟住就去收錢啦，有 margin。咁個 margin 喺邊度嚟咧？就係因為嗰陣時啱啱疫情完咗，香港 F&B 好差，而家都好差啦。跟住所以其實好多餐廳係想揾我哋合作，因為我哋一場咧就可以帶到最少30個人。你諗下 weekdays 喎，仲要係可能星期2、3、4呢啲香港靜到水靜河飛嘅時段，所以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平啲嘅價錢去同佢傾一個 set。咁我哋就咁樣，譬如我哋收到你張飛係580嘅，其實我哋個餐係200。咁樣，咁但係200你俾啲咩人食，人哋先會覺得哇，唔係啩？我俾580蚊嚟食呢餐，我都有啲咁嘅感覺㗎。唔係啩？你話啲咁嘅嘢咁樣嗰啲，即係你嗱，因為我記得 Genie Friends 其實一張飛係600蚊，500-600蚊㗎。500咯，好似係。係啦，500-600蚊呢個價錢啦，500-600蚊呢個價錢，夜晚啊，其實都香港都未去到咁貴嘅即係個物價都可以好多靚嘢食啦，但係人均喎，仲有。但係我就記得我又唔開名啦，我隔離嗰個人咧由餐前嗰間，佢話食埋嘢嚟先嘛，本身同我講佢話食埋嘢嚟。Genie Friends 係你。佢話食埋嘢先嚟 Genie Friends 嗰個啊。你打底先，一係你自己再食宵夜，係啦，食唔飽嘅。咁所以嗰個位搞笑啊，成件事係即係
咁啊，由一就一係專業 friend 賺好多啦，係咪先？其實又真係唔一係間餐廳就真係係好唔掂，好 shit 啦。其實 at the end 唔係有時真係冇乜 margin。我頭先講200蚊係冇乜試過，可能到最尾200蚊一位撳到咁樣係咪啊？其實可以公一個餐開埋添啊！即係係因為一開始要做起個 branding 咧，揀好多 black sheep 餐廳嘅嗯，跟住其實個 margin 唔係真係壓得好多，可能最平都要400蚊一個 set。我一張飛580，即係最多賺你180蚊一個人頭。 OK，但係400蚊一個 set 咧，咁佢有時 black sheep 係好啲嘅，即係佢可能俾少啲 portion 嚟，所以就係食唔飽啦。但係有啲唔係咁正，即係一個 group 嘅餐廳，佢會俾好多炸嘢嚟咯。到最尾就係我哋搞啲routine，即係搞嗰啲 process 係要去試菜先嘅，要揀 menu 嘅。試菜使唔使俾錢嘅？通常唔係好細嘅， OK，俾少少咯，或者 OK，OK，OK 100-200蚊咁樣嗰啲咯。 OK，但係就係為咗知道嗰一日會食咩，因為我哋俾人投訴得太多次。其實我都即係我都有朋友講過，佢話咦，我其實而家即係有段時間係冇咁好食咯。哦，係啊，啲味道冇咁好食咯。Karen 揀啲餐廳係好食啲嘅，但係 Karen 揀啲餐廳係靚 Karen foodie 啊嘛，但係個 portion 就細咯。係嘅，呢個都因為要平衡 balance 啦。係啊，明嘅。Karen 係 foodie，所以到最尾又要個場靚，有啲嘢食可以打下卡。我哋又想個 vibe 係即係唔係特別 local 嗰啲，所以就又想崇洋嘅，係啦，又想崇洋嘅，鬼鬼地嘅，所以其實好難平衡個 cost 個 portion 個環境咯。對呢個都棘㗎，呢個都棘㗎。B2C 即係賺 dinner，但我知 TimeLapse 做得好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個模式同 Genie Friends 收錢模式唔同嘅，佢係一個 subscription，你俾100蚊一個月，跟住你可以無限去佢嘅 curate 嘅 dinner，只不過你自己再夾翻你個 dinner 幾多錢，譬如你5-6個人食嘢就 per head 又 per head，你中意叫自己個碟咁樣計，所以佢哋個模式就冇 Genie Friends 咁難做咯，即係你頭先話。係咪我哋食水好深啊？呃錢啊咁樣嗰啲。但係即係再講下就係其實 TimeLapse 都唔係 TimeLapse 好成功啦。調翻轉，即係佢唔係香港起家啦。你哋有冇諗過照抄咩？其實有啊，嗰陣時有好多 dynamics 就係諗緊抄唔抄啦。係啦，抄唔抄，跟住 scale 得幾快。呢個都係 common 嘢。係啦，不過我知 TimeLapse 仲有個 business 嘅位，就係即使係5-6個人自己俾自己啦，佢同個餐廳都 deal 好咗嘅，即係佢個餐廳會 rebate 俾佢嘅。係，所以佢又賺多一重。make sense 啦呢個，即係我諗好多學你話齋就係佢知道個餐廳都有餐廳嘅 pain point，就係佢都想 hedge 翻一啲佢吉場嘅時間個 cost，咁咪去到最後咪俾你哋咯。咁即係可能就要玩到好盡咯，嗰個 formula 咁樣咯。係啦。咁有冇啲咩鉗位咧？即係同啲餐廳 deal 又好，或者個 B2C event 發生嘅餐廳嘅鉗位就一定係佢俾啲好差嘅嘢你食咯。係咯，呢個有冇得投訴咧？真係冇㗎，一次起兩次止㗎嘛？你哋係咪啊？係，即係嗰次嘅 experience 係一定炒粉㗎啦。會唔會重複啊？By the way，會嘅，有啲 work 得好嘅正嘅餐廳重複就會重複㗎啦。咁會重複嗰啲咪叫佢下次做好啲咯。就係cam 嘅位仲有係你，因為我哋個模式係每台有5-6個人啦，跟住後尾一開始係 referral 嘅，即係我介紹 Gary 入嚟，因為你係要識阿 Lord 你先入到嚟嘅。後尾就唔得啦，咁樣 scale 唔到啦。exclusive 啲㗎啦，係啦，後尾 scale 要有人去咩啦，薦你啦，推薦你啦。所以一開始啲我哋叫 guest 啦，即係嗰啲參加者嘅質素係好高，因為一定 Gary 又會介紹一個好嘅人入嚟咁樣。即係起碼係 friend 得㗎啦，唔會介紹敵人啦，好少嘅咁樣。係或者係大家傾到偈啦，起碼應該差唔多。至少咯，係。係，但係後尾就係我哋玩 Fresh 啦，即係出公海啦，就會多咗好多 cam 嘅人入嚟。同埋我覺得我仲有一個印象就係，我覺得我有 join 過一次咧，你哋真係有一個我覺得幾勁嘅 cam，我未必好識攝影啦，但係我覺得佢幾叻攝影嘅 cameraman，去影一啲
相，咁我唔係好中意俾人影嘅，即係唔係話我唔係好好影相啦，但係我知道有好多人都會想影啲靚相，哦，係。即係將來冇辦法啦，總之影靚仔仔靚咁樣啦。哦，呢個係一個 Eric design 嘅傳播機制，我覺得係好聰明嘅。呢個我俾個 like 佢嘅呢個好㗎，後尾少咗好多，我想講。影相？係啊。因為一開始啲相全部都係 Eric 影㗎。哦 ，Eric 係攝影師嚟嘅。係啊，勁啊！佢影得係好靚嘅。溝死女啦呢啲，唔係識影相係溝死女㗎啦嚇。O K 嘅，一定要瞓喺地下影㗎啦。O K 嘅，係。一定要瞓喺地下㗎啦。係。後尾因為 scale 唔到啦，呢一個月搞20幾場，一定啦，好搶啊！跟住，一定啦。所以都有諗過揾啲 intern 去影嘅，但係唔同啦。攝影師係有分身家㗎啦。冇錯。係啦。冇錯。難 scale 咯。跟住講翻個傳播機制就係影咗相，咁你影得靚，你就會 post IG。連 post 都開心過咩啦？之前有一個我覺得而家都光榮結業咗講下啦，有個類似 AI generate 出嚟嘅公仔。哦，邊個？即係有張 sticker 咁樣咧，就講佢少少啲我哋每個人嘅 personality character 咁樣。但問題嗰個咧，好多人睇完都唔似你嘅，真係小樣衰㗎。嗰個小樣衰，即係阿 Lot 喂唔似阿 Lot 喎。即係有啲咁嘅，即係我明 personalize 係好嘅，但係都真係一線之差咯。係啊，一線之差嘅。但係嗰個審美就好重要咯，所以at the end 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兩個 founder 嘅審美都 OK 嘅。係。所以一開始要靚嘢，識 appreciate 靚嘢，食物又好或者啦，場地啊，成個 vibe 啊，影相啊，跟住打啲英文啲字啊。其實係嘅。因為呢樣嘢始終我覺得即係又炒開少少係你搞緊 community 人與人之間嘅 business 其實就係 subjective 㗎啦。即係就唔係 data driven 咁，即係你可以好 data driven，但係實質上有幾多嘢係咪真係 data 解釋到咧？我有個 question mark 喺度嘅喺呢一刻度。係，同埋到最尾就係你想唔想 associate with 嗰件事咯？咁就係你個 branding 所有嘢咯。即係你一開始好 exclusive 嘅時候就話啊，點解你有得去 Genie Friends 嘅？下次可唔可以 invite 我啊？即係啲人就係想錯，我哋就係想錯呢個 FOMO 嘅感覺。make sense 嘅。係。跟住，但係去到後尾可能因為要 scale。係要 scale 嘅時候，咁就唔係好 sustainable 啦。咁有冇啲咩 exclusive 嘅感覺？你打開咗個 gate 啦，有冇啲咩搞笑嘅嘢？即係因為你而家就咩人都咩啦嘛，即係咩人都邀請啦嘛。係啊。即係我諗，尤其是我記得 Genie Friends 係 open for 唔係 Genie Friends 係可以飲酒，但係極少酒嘅。跟住我記得我有同過佢哋講話，喂，如果我搞 Genie Friends 成2號嘅話，我一定 free flow 先咁樣講，即係 free flow 平啲，同埋大家好似飲得開心啲。但係 Genie Friends 係一杯起，一杯得一杯。係啦，冇兩杯紙㗎啦，因為你嗌多杯咧，佢唔俾你㗎啦，嗰個 fee 唔係佢話 OK 嘅，你自己埋單。咁係咪有諗過度過係？喂，唔好飲醉啊咁樣。唔係啊，完全 cost 嘅影響啊嘛。cost driven。咁啊渣咗啦！如果係嗰個原來我特登嘅係。都有試過一啲 event 係想搞 free flow，係真係有嘅。我哋 free flow 係另一個 angle 咯。你之前唔係話 dating 嘅，我哋真係有搞個叫做 pitch a friend 嘅 event 啦。OK。跟住嗰個就係好搞笑嘅，就係你去，譬如你係單身啦，我係你個 friend，我就將你 pitch 俾全台嘅單身人士，全個場啊，就話 Gary 好好嘅，佢讀咩嘅，跟住或者佢做咩嘅，佢份人好搞笑嘅咁樣嗰種啦。OK。跟住嗰個 event 就係 free flow 嘅，即係 free flow event 嚟嘅。但係最尾係有大鑊嘢，又唔係大鑊嘢嘅，就係奇怪嘢，就係有啲男仔飲完酒真係 tipsy 啦，未到於好醉嘅，其實好似 at the end 係有啲醉，跟住係咁騷擾女仔咯。即係未至於。但係嗰啲男仔女仔都係你哋自己收到翻嚟嘅，即係自己 apply 嗰啲嘅。甚至嗰個人係其中一個，即係我哋 OG 成日嚟嘅 guest 介紹，所以唔係啲咩差嘅人，但係飲醉咗。跟住就講嘢好大聲啊！跟住就係咁，啲女仔圍埋一堆傾偈，就衝過去又喺度係咯。咁嗰啲就係最尾就係要佢個 friend 的佢走，跟住又話一的走咗佢就狂嘔，咁即係都飲得幾多下。咁但係其實呢啲我覺得都避免唔到嘅，即係當然你話去到性騷擾就另一件事啦，另一 another level 啦。咁但係你話飲得酒其實好多時都
都有呢啲情況發生㗎啦。我覺得 free flow 特別嚴重咯，係，但係你又問我有時去到例如你呢種嘅 picture friend 或者甚至乎係根本就係有 dating event 係啦，根本就係 matching 嘅 event，其實好多時你要 free flow 先撞到膽嘅。都係啊！我哋後尾有諗過一個好啲 approach 咧，其實係應該有啲買酒嘅 token 係俾啲仔買嘅，即係同落 club 一樣啫嘛。係你懟晒成台 champagne，啲女就自然買你。OK，跟住但係冇實行過嘅。哦，如果你係可以同即係唔好話 free flow 啦，但係男仔開酒，跟住你就可以有啲。咁你即係其實真係搞緊類似 clubbing 嘅咩啫？我唔 OK，我反而覺得呢種嘅 business model 咧，即係呢種咧就同咗本身就算係 dating 都好，或者係或者本身 network 都好，都遠咗啦。因為 dating 我會 expect 係。我其實冇 join 過任何 dating 嘅嘢啦，但係我會覺得係你好似係有啲 service 嘅。咁我諗揾個場地 picture 啲 friend supply 嗰個 event 就係一嚟係場啦，二嚟係 quality 嘅人啦，三嚟就係嗰個 picture friend 嘅台。我哋有 quality MC 嘅人，你嘅。點樣去咩咧？點樣去？都冇啊，都係做個 brand 出嚟嘅咋。你去我哋個 IG look 嗰個相嘅 wall photo 相 wall 係啦。技師技師上簿但係其77號實明明嗰度嗰啲人80%編號幾多都唔係 single 嘅。係咯，即係我覺得呢個我未知，即係我唔知 dating，但係我覺得 dating 係一個好大嘅 business 啦。但係即係我邊點樣做得好靚仔啲呢一個 model 都唔知嘅，但係我哋都真係冇乜研究過，因為其實從頭到尾唔係諗住做 dating，唔係諗。但係你哋又真係有諗，亦都有實行過 dating 喎，所以其實。坊間有好多人去我諗同台每一個人即係食餐飯都會 comment 過一句就係、咦，其實 Genius 本身係想做 business networking 嘅嘢啊，定係 dating 咧，定還是兩樣都做晒咧？但係兩樣做晒，亦都有啲人講，有兩樣做晒係咪真係得㗎咁樣啦？咁樣咯。係啊，其實完全又唔可以話完全冇嘅，但係諗住 free flow 啲咯，一開始。都可能係嘅。跟住後尾有啲 event 就真係好 business focus，即係譬如有個叫做 builder dinner，就真係淨係請tech 嘅人咁樣過嚟，咁嗰啲就重仔㗎啦，但係就 builder dinner 就都棘嘅喎，因為佢重仔咧，佢唔識講嘢嘅喎。佢我試過，我都去過一次啊！我係客串，我雖然讀 engineering 嘅 degree，但係我唔係好 engineer 啦，係，所以我講得比較多嘢啦。咁但係你哋係會有一個類似叫做咩啊 secret match 啊，即係總之就會幫你 match 咁樣啦。咁我都 match 咗一個 engineer 嘅，咁唔知點解 match 啦。咁但係溝通唔到嘅，去到最後即係係點樣溝通唔到法咧？我 feel 到佢都好尷尬咯，即係我都 feel 到佢都唔想 match 㗎，但係俾你哋搞到要 match 㗎咋。我諗 at the end 我哋嘅 findings 就係其實仔同仔真係冇咁多嘢講，即係都係要我唔知，應該未必係嘅，即係我冇咁覺得嘅。我純粹係覺得有啲位係有啲人係嗱，其實有啲位就係因為我覺得本身可能你哋 expect 有 assumption 有假設 put 咗就係佢哋覺得佢哋應該都係好想識人嘅 join 呢啲 friend。咁但係想識人係咪每一個人想識人都係會講好多嘢或者介紹下自己嘢先啦，或者即係普通嘅 social 嘅嘢都會即係客套 small talk 咁樣咧。我識嘅 consulting 嘅人係多呢啲啦。咁啊本身個 itself 個 nature 啲人係要咁樣做嘅。咁但係 engineer 我相信亦都唔係個個需要嘅。咁所以咧嗰個件事就好搞笑嘅，因為我冇乜所謂，因為我覺得 engineer 本身，我公司而家有 engineer，以前都 engineer，我都知道佢哋個性格大概係點樣嘅。因為你係大 E 人嚟㗎嘛，你係90幾% E 㗎嘛。我而家最近做咗嗰個唔係，不過 anyway 你可以繼續講，係啊。但係我哋發現 Genie Friends 到最尾嘅受眾係 I 人多啲，係好有趣嘅，即係 I 人咧，佢唔係唔需要社交。因為我哋要有填嘅。OK。去到你最尾，你唔係好需要社交，但係都需要社交，所以佢就想要一啲安全啲嘅環境，或者唔係即係傳統嘅 networking 都更加除啦。Genie Friends 可能 limit 到嗰5個人，咁就可能即係公司嘅 event 都好搶啦，因為有啲唔知係咩人嚟出現㗎啦。係啦，冇錯，同埋傳統嘅 networking 更加少 curation 咯，即係譬如我而家已經焗住你哋5個人。
傾偈，其實可能已經係安全啲啦，係所以反而係受 I 人歡迎。明白。但係呢個 I 人最搞笑又，I 人唔代表唔 talkative 嘅咁樣。唉， I 人係純粹又想去，但係去完又好攰。其實我係 I 人嚟嘅，所以我做一排係超攰啊。係嘅，明嘅，明。係都 interesting 嘅，咁所以其實都有幾多辛苦嘢咯，即係幾多，唔係應該咁講，係有好多大家普通人，即係唔係話就咁 mark up 咁簡單，傾間餐廳翻嚟就算，係好多中間嘅嘢要去處理咯。係啊，係啊，即係人事上啦。你去幾次，你嘅感覺係點啊？我去咗2個，咁有一個就 interesting 嘅位係我左邊個男仔係一個醫生。但係嗰個 event 唔記得咗咩 topic，anyway， 跟住就佢就啱啱 call 完之後再嚟，跟住我就第一句問佢，我話：哇，你都脆脆地喎，即係都 call 咗一晚，你仲朝頭早 lunch 嚟，我唔係 dinner 嚟，星期六嘅 brunch 嗰啲 lunch 嗰啲，跟住我話你都搞笑喎咁樣啦，咁跟住佢話係啊，我都好有興趣去睇下Judy Fans 搞咩㗎咁樣啦，跟住我話咁你有冇覺得好有趣啊？佢話都好啊，識到好多，哇！我哋呢啲醫生唔係真係。識好多唔同嘅類型嘅人嘅，我其實心諗下，醫生你識咩女仔都得啦，即係佢係你知唔知佢係咪 single？我唔知啦，冇翻咯，嗰個唔係 dating event 嚟嘅，嗰個係一個 business event 嚟嘅。咁其實啲女仔聽到即刻好開心啊，即刻喂你醫生嚟啊，可唔可以攞你 IG 啊嗰啲啊咁樣啦。幾好啊！其實就即刻我 feel 到哇，即刻有個哇，如果我即刻原來有呢啲一 add follow 就有錢收，就即刻都賺唔少啦咁樣，即係中間坐喺度傾下偈咁樣。但係我會覺得都有趣嘅，即係你哋揾到一個咁嘅，因為呢個人我真心我知道佢係循住個 threads 睇到之後自己報名嘅。嗰成件事，因為第一件事我未都有 comment 過話，第一件事你都唔係平啦，第二件事啲嘢食其實冇人知好唔好食嘅喎，因為佢第一次參加啊嘛。咁588，你除咗真係你好大 intent 或者睇到啲文吸引到之外，咁其實唔知點樣可以有咩推動力㗎啦。係，同埋我諗係其實 at the end 係好多人都好 dry 嘅，係即係唔係就算有女朋友或者冇另一半或者有另一半，其實個圈子好窄咯。係，可能係嘅，in a way 可能係。即係譬如你做嗰啲 role，可能你真係識到好多人，但係係啦，我就唔同嘅，因為因為可能我 ED 或者我識嘅，所以我就反而好攰嘅，我就盡量就唔想去嘅。咁但係就我會 feel 到調翻轉有一 type 嘅人，佢哋原來真係工作之餘以外，可能佢有時間，但係佢都識唔到太多新嘅人咯。好難啦。咁嗰個 event 佢就會好似見識多咗好多啊！你係做咩 Pilates 嘅 studio 嘅，你又係做startup 咩？原來你係 YC 嘅，我嗰日係 YC 有啲人嘅。咁我 Aspire event 我記得開始 Aspire sponsor 嘅 event 嚟嘅。咁跟住跟住佢自己咧，佢係一個醫生之餘，佢好似話有夾份搞啲唔知乜鬼骨科類似 physio 嗰啲嘢嘅咁樣。我話咦，咁其實佢都有啲嘢可以吸收下，即係 learn 下啦。咁都幾搞笑啊！我哋都有互相 follow IG 嘅，佢都有講兩句嘢，我都覺得即係我以為 hi 同 bye 啦，但係都仲有 connect 嘅，即係我想 connect 嘅，我可以繼續 connect 嘅。咁但係我又冇特別啦，但係都係一個幾 healthy 嘅 connections 咯。我覺得幾好㗎。呢個就係我哋想要嘅 outcome。其實係㗎，即係如果你話唔好 sales 嘢食係 foodie level 嘅話咧，which is good 嘅，我覺得成件事係啊，即係酒又跟住我記得好似嗰日就係。好搞笑嗰日咧，我嗌咗一開餐飲嗌咗白酒，我知有一杯，因為嗰日第二次嘅，最後都係冇嚟過㗎，冇飲過酒啊，去到最後都冇飲過酒，但隔離有啲人有飲嘅，好隔離嗰啲開始燥咗啊，係咁樣嗌勁多酒，即係要嗌多幾杯咁樣啦，咁我就真係 at the end 都冇嚟過成杯酒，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就唔係真係可以講話飲品同食物咁樣，即係可能真係為咗識朋友，咁嗰個 OK 嘅個 event，咁啊呢個係一個幾好啦，咁但係就我諗。我調翻轉，我覺得去到最後就係即係大家都會有一個 question mark，就係即係唔係話我哋嗰個台好 healthy 咁啊，係大家都會一開頭，我第一次去嘅時候我都會 lost 係，咦我哋係點樣開始㗎嗰件事？即係係咪由我呢個比較 E 啲嘅人開始講嘢先咧？即係點樣 ice break 嗰件事咧？係 free flow 啊，直情係成班 strangers 一齊唔知講咩，咁你又心諗本身你又唔係嗰啲同事啦，你又唔係真係大家有個 purpose join 阿里巴巴嘅 Jumpstart 咁樣準備 present 啦，跟住大家三唔識七啦，亦都有啲可能係好串嘴㗎啦，咁樣咁即係會好醒咁樣啦，又有 cam 又有超級醒啦，話自己咁嗰啲啦，咁你係有啲即係
應該咁講，你冇咁醫你都賴賴地嘢啊，嗯，係啊，你都賴賴地，你心諗你好似唔知點樣入手喎咁樣咯。其實都好睇彩數，係到最尾，所以我覺得有去過嘅人都係一半一半咯，即係佢哋啲評價。我覺得即係我唯一如果即係雖然而家就光明結業啦，咁但係一個我覺得最正嗰個位就去到其實永遠都係去到最後，大家唔係淨係自己張台因為自己張台咧，你真係睇機率嘅啫，唔係夾你都真係賴賴地嘢㗎啦。個幾鐘 stuck 喺度。係啊，真係賴賴地嘢㗎啦，即係講嚟講去都係三幅屁咁樣㗎啦。咁但係你最後咧，你都可以自由遊走嘅話咧，有啲比較有 purpose 嘅人咧，即係講緊 business 想揾 partner 又好 whatever 咧，或者之前 Aspire event 咁，佢哋其實 sponsor 得都係真係想揾客。揾一客啦，好似係啱啱你講緊嗰個 Air Wallace 一樣道理。咁佢都真係可以 reach out 到多啲人咯。其實係最後嗰下30分鐘咁樣咯。其實我反而覺得對 to B 咧係真係有 potential 嘅，即係你幾可係可以一個場聚晒你啲我哋都可以搞 TA 其實，即係咪就係 exactly 就我識啲 friend 咪全部帶晒出嚟啫嘛。即係簡單啲咁講，係簡單啲咁講係啦，係係啦，係啦，係啦。但係要 scale 就唔同咯。係啦，係啦，要 sell 就唔同，即係你要好係有一套 framework 又好，或者叫佢方法咁樣就難好多啦。但係你話要賺嗰種嘅 business model 就其實你sorry 你有 network，其實等於嗰啲普通嗰啲咩 business matching 嗰啲 FA 啊或者嗰啲人啫嘛。所以你話 B2B 其實for Junior Fresh 係點都 sell 到，只不過去到最後就係咁究竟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business request，你係咪全部都食晒咧咁樣咯？食唔食到咯，或者係食唔食到咯即係譬如你有一次話哦，我要揾老師嘅，我要揾60個老師，我喺個 database 唔係冇呢個即係咁講 case，咁即係咁講，我但係真係有啲類型係食唔到嘅，即係係就算你出盡錄音，可能都係要 curate 到20個咁樣，咁20個收唔收貨咧？跟住，但係同埋如果啲 quality 參差，佢又會俾即係譬如你俾錢嗰個金主話啦。係，同埋有時係都要睇下你哋本身嗰個方向係點樣做嘅。即係你話，因為我見嗰次咧係有啲咪話啱啱個醫生係有啲類似唔知乜鬼 physio 嗰啲，唔記得做乜嘅 studio 啦。總之就係啲健康 related。咁另外又見到一啲 parties 啊等等嘅 studio。咁其實你哋都可以用同一個 concept 係，只不過唔食飯咯。我覺得 at the end 我 get 到嘅嘢咧，譬如你做自己嗰個 friend 圍內，你中意做乜都得，但係你一要考慮 scale 咧，你唔可以太多 variety 咯，係個活動，因為你好難控制 quality，同埋你每一次嘅 logistic 你要 run 一次，係即係 at the end 點解淨係搞 dinner 或者淨係搞食飯 brunch 嗰啲咧？就係你個 ops 已經好熟啦。係即係我每一次點樣傾新餐廳，點樣排位，點樣擺卡仔咁樣嗰啲已經熟晒。但係如果你一次搞食飯，一次搞 Pilates，一次搞 run club 咧，係 scale 唔到嘅。係呢個係，所以 run club 會成功，我覺得都係佢好 focus on 一樣嘢咯，就係約人跑步得2-3個 logistic point 嘅啫。係咁樣唔係？所以我覺得有好多要再去雕琢嘅嘢啦。但係只不過我會話，其實 that's the reason why 其實有唔同嘅 community focus 緊唔同嘅都係 keep 住繼續爆出嚟咯。即係因為其實真係有錢揾咯。even 你唔 scalable 都好，你都有錢。只不過你就可能你一直都係咁樣嘅方式去揾緊嗰個辛苦錢嘅錢啦。咁但係 no matter what 個 failure 都真係有嘅。係嘅，係有嘅，係有嘅，只不過係點樣可以再 grow 咧？嗰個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咯。好啊，我哋傾住咁多先啦。好啊，我哋下次再講。拜。